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。今日我哋一齊嚟講呢個故仔啊。莎莎的春夏秋冬。哇！你望下張相，你估下莎莎最中意嘅係咩季節？冇錯啦，就係有雪人嘅冬天啦。從前呢，嫲嫲就有一個櫃，裏面呢都裝滿晒莎莎嘅衫㗎。有一日，莎莎就問嫲嫲啦：嫲嫲，最近會唔會落雪啊？我想將我對雪靴拎出嚟啊！然後嫲嫲就話啦：莎莎，春天通常都唔會落雪噶噃，所以咧，莎莎只好將春天嘅衫咧拎晒擺喺櫃桶裏面，然後將冬天嘅雪靴咧就繼續放喺個衣櫃裏面。春天有好多唔同嘅天氣噶，你望下個天空，有好多雲嘅時候，莎莎最中意就瞓喺濕立立嘅草地上面睇下雲嘅形狀。咦？呢張圖雲嘅形狀似啲咩啊？小朋友，冇錯啦，係似一個雪人啊！當啲風吹過嘅時候，莎莎可以聞到盛開花朵嘅味道。小朋友啊，你有冇聞過花嘅味啊？花嘅味道係點㗎？係好香啊，定係好臭㗎？咦，再望下圖裏面，莎莎用啲泥嚟整咗啲咩呢？係啊，佢用啲泥嚟砌咗個雪人啊！哇！天氣越嚟越熱啦，嫲嫲再打開嗰個衣櫃，莎莎又問啦：嫲嫲，最近會唔會落雪啊？我好想將我對雪靴拎出嚟啊，可唔可以啊？嫲嫲就話啦：莎莎，夏天好熱㗎，唔會落雪㗎。所以莎莎只好將夏天嘅衫擺喺櫃桶裏面，而繼續將佢對雪靴留喺個衣櫃裏面。哇！沙灘有好多唔同嘅天氣㗎。當太陽高高掛起嘅時候，莎莎最中意就同嫲嫲去海邊玩㗎啦。你望下，莎莎用啲咩嚟做咗雪人啊？係啊，佢用沙嚟做雪人啊。然後嫲嫲喺後面食緊啲咩呢？係好好味嘅雪糕啊！誒，但係有時候喺夏天會有行雷閃電，呢個時候我哋可唔可以出街玩啊？唔可以啊，要好似莎莎咁留喺室內保持安全。所以咧，莎莎就喺屋企嘅房間裏面就望住窗外面嘅風景啦。出邊行雷閃電啦，咦？又望下，今次莎莎用咗啲咩嚟砌雪人呢？冇錯啦，就係瞓覺用嘅枕頭啦。哦，然後哇，天氣越嚟越涼爽啦！嫲嫲一打開個櫃就見到一啲諗住拎啲保暖嘅衣服。莎莎又問嫲嫲啦：嫲嫲，最近會唔會落雪啊？我好想將我對雪靴拎出嚟啊，可唔可以啊？你估下嫲嫲會講咩？秋天會唔會落雪㗎？嫲嫲就對莎莎話啦：莎莎，秋天通常都唔會落雪㗎，只不過而家涼爽咗啲，你要着長袖衫啦。所以莎莎就將秋天嘅衫放喺衣櫃裏面，然後咧繼續將佢個大雪砵咧放喺個大櫃裏面，就等冬天嘅嚟到。咦，望下，莎莎同嫲嫲喺側邊攞住咗一條好長嘅，嗰條係咩嚟㗎？冇錯啦，係頸巾，係啦，幫我哋條頸嚟保暖嘅。秋天有好多唔同嘅天氣㗎，有時秋天會落雨，落雨嘅時候咧，莎莎就會着住雨褸啦，同埋雨靴一齊去水氹度玩喎。咦，今次你望下莎莎用咗啲咩嚟砌雪人呢？佢用咗個水氹嚟砌雪人啊！但係你望下側邊隻鴨仔，呱呱。係啊，佢將雪人隻手拎走咗啊，同埋踩咗落雪人個身度。好啦，再望下先。呼，秋天會好大風㗎，所以莎莎咧喺大風嘅時候咧，就會觀察住好繽紛嘅落葉喺空中度轉啊轉啊轉啊。今次莎莎就試咗用落葉嚟做一個雪人喎，點知啲風一吹咗過嚟。個樹葉雪人就散咗啦。而家夜晚越嚟越長啦，嫲嫲就只好再打開個大衣櫃啦。
莎莎就見到嫲嫲準備打開大衣櫃，就問佢啦：媽媽，最近會唔會落雪啊？我好想將我對雪靴拎出嚟啊，可唔可以啊？你估下今次嫲嫲講咩？嫲嫲就話啦：莎莎，而家係冬天啊，隨時都可以能落雪㗎，所以你可以拎對雪靴出嚟啦。所以咧，莎莎即刻拎住對雪靴放喺大門口前面，佢好興奮，希望嗰一日快啲嚟到啊！冬天有唔同嘅天氣，但有一日終於落雪啦！莎莎終於可以砌一個完美用雪做嘅雪人啦！耶，同嫲嫲一齊影張相先，1、2、3，笑！哇！喺今年唔同嘅季節，莎莎同嫲嫲都留咗好多嘅相片啊！首先有春天莎莎用泥同埋雲做咗一個雪人，然後夏天嘅時候，喺好曬嘅日子，莎莎出咗去沙灘度用沙堆雪人啊！而喺落雨行雷閃電嘅日子，莎莎就喺屋企用枕頭砌咗個雪人。而喺秋天落雨嘅日子咧，莎莎就用個水凼做咗個雪人。而當佢見到地下嘅落葉嘅時候，都用咗落葉做一個雪人啦。但係好快就俾風吹走晒啦。而到冬天，莎莎終於着到佢最想着嘅雪靴，然後同嫲嫲一齊砌雪人。呢個就係春天、夏天、秋天同冬天啦。小朋友啊，今日嘅故事就去到呢度啦。我想問下你哋最中意係邊一個季節呢？下次同 Connor 老師分享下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